初十，十全十美。咋諗呢，快啲揾個師傅幫我調理下我個身體。你知啦，過年過節嗰個時候，大家好搏命噶嘛，係咁 picture，劈下就劈到個腰噶啦。阿 Master 一就好照顧我嘅，而且今日呢，加多兩錢肉緊啊，因為知道呢個2月我係非常之忙嘅。忙啲咩啊？首先就係忙情人節啦，之後就忙過年啦，跟住就忙佢嘅生日啦。係啊，Ini perempuan呢要生日啦。所以前一晚咧，嗱臨就快啲幫佢咧食餐飯，準備下花啊、燭光晚餐咁樣啦。咁你估我食咗幾多錢呢？唉，講起就把鬼火啦。我平時啊食個鴨飯加個保理都13溝半。呢一餐又怕啦，又棘啦，又咁。佢前世一定做咗好多好事，所以先正有咁奢侈嘅生活。又或者因為我做咗好多壞事，所以呢一世咧係要嚟還嘅。唔單止要送花請食又成啦，仲要做埋三腳架 tripod 添。呢次真係賠上夫人又切兵啦！呢個故事教訓我哋啲乜嘢呢？就算你幾有才華都好，喺女人面前你係無用之地，死未？